咁多敵人逼你，人逼你，人逼你咪一班人咧，你走嚟逼我馬，逼老虎而家，逼，你喺阿媽度逼出嚟，逼。喂，歡迎收聽 Big Big World， 我係阿 Bruce。喂 Bruce 林日晨啊，好耐都冇吹水咯。我相信啲觀眾都好掛住我哋。係啊，解釋下啦，因為我哋其實兩個主持都係各自帶職工作，亦都係即係諗住出嚟自己搞下 podcast 嘅啫。咁你大家聽我哋都好多謝噶啦。咁但係有時真係現實生活其他嘢忙，又會即係擺開咗啦。不過咁多好處嘅。喂，我哋又唔係立法會議員，都要唞下暑啊，吊頸唞下氣一個月，係咪先？我即係有啲讀者覺得，有啲聽眾好中意我哋都非常之感恩。但係吊頸唞下氣，所以而家7月我哋嚟翻了先，撞啱呢，咁啱7一回歸就風起了，好多嘢想講喎。係啊，有啲咩想講？你講下。我哋咁啊，最炙手可熱啊，真係黃錦輝啦！我哋呢啲即係聽眾都好中意啫。其實我哋都唔想，但係有啲聽眾好中意食人花生啊，最開心。咁但係呢單花生咧，黃錦輝議員咧，其實就值得講下，即係喺個心理上同埋喺呢個現實生活中個社會整體層面係要講一講，即係唔係淨係抽水咁。好明顯梗係唔啱啦，咁但係成件事來龍去脈咁就真係要講一講。首先呢，黃錦輝一聽呢，本身我仲好 surprise 嘅，因為沙田區你知，如果有生小朋友嘅聽眾就知道係一間爭崩頭嘅，即係浸會大學黃錦輝。後來我先知原來兩個黃錦輝唔同嘅，咁呢個黃錦輝呢，就同嗰個三畫黃係唔同嘅。咁首先如果你個仔同黃錦輝咧，你就可以放心，唔會影響你嘅校譽先啦。咁呢個黃錦輝衰物呢，就係佢係飲酒揸車啦，肯定咁，但係就竟然係，其實佢喺中大住嘅，咁啊去中大飲酒，即係可能佢唔知邊個揾個 friend 隔離啲 department， 唔知佢嗰啲飲宴嚟嘅，中大嗰啲 event 啦。總之簡單嚟講，就係話佢係中大嘅工程學院副院長啦，立法會議員啦，咁就梗係應酬啊、飲宴節目多噶啦。咁事發當日呢，佢就喺中大入邊食飯嘅。咁但係有趣嘅地方就係佢住嘅地方，佢係住中大宿舍啦。同佢飲宴嘅地方呢，即係中大校園入邊呢，其實相距都係100零米到嘅啫。100零米係咩概念呢？我跑100米後生嘅時候就10秒幾到嘅啫。咁你當你而家我行呢，我諗都要40-50秒噶啦。咁我當可能大家都知啊，有中大嘅校友都聽到啊，中大多山啊嘛。咁啊，你上落斜坡，我諗你當3分鐘啦，3分鐘路程點都係3分鐘乜都得噶啦，一定到噶啦。不過就而家30幾度，31、23度，咁啊，即係所以你可能會明白到佢啊，梗係唔想行啦，咁咪揸車咯。即係為到健康理由嘅緣故，佢就唯有醉駕啦，係咪啊？咁梗係唔好啦，但係依個我哋想講就係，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即係有陣時喂方便啊，我哋成日都係貪方便。至於嗰個道德嘅界線，講真，大家即係大家聽眾不如可以都即係設身處地諗一諗，如果你係佢，你喺中大校園入邊揸車，其實某99% 其實都唔會出事嘅。講真，你警察唔會自己入嚟噶嘛，係咪先？咁但係當然我唔係鼓勵你哋咁做，亦都千祈唔好咁做，唔好以身試法啦。但係個問題就係話，真係衰啲講句，老土啲講句都要天網恢恢。唔係老土啲講句，其實佢首先醉駕係錯呢樣嘢，就法律上毋庸置疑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嚟醉駕嚟講，你喺一個完全 gated 嘅 community， 仲要你自己住喺嗰度，揸去隔離飲完嘢翻屋企都搞唔掂嘅。其實個重點就係你一個成年人，你踎到咁，你仲要住喺隔離，不如行翻屋企啦。真係唔知為乜啊，因小失大。冇錯，而家真係非常之大鑊嘅，就係好似頭先阿 Bruce 話齋，其實因小失大，即係佢係醉到個情況係撞到架車，然之後另外嗰個俾佢撞到架車，再碰到隔離嗰架車。咁喺呢個情況，我諗都應該會佢嗰啲自己會嗰啲叫咩響安啊？個防盜系統會着有聲噶嘛。係啊。咁但係好明顯，佢應該飲得醉咧，就係自己唔察覺，咁啊揸咗翻屋企。
好衰唔衰？咁你佢哋有保安員噶嘛，有 secure， 見到有人撞車喎，咁梗係報警噶啦，報警件事就鬧大咗啦。所以就喺度告誡就係有咩事，就算真係千祈唔好醉駕啦。如果你真係醉駕撞到嘢嘅，你主動認錯，主動同個保安講，喂，咁，我會自己報警啦，係啦，你去自己承擔責任。其實個問題唔會有而家咁大。係啊，仲要你諗下，其實佢喺中大度住，佢又係中大工程學院副院長，其實佢係有頭有面。我唔係有時講衰啲，有時講句即係話你有 privilege 你係用啊，呢個世界係咪先？但係你如果你個錯係錯到連你個 privilege 都冚唔到啊，即係只能夠係點講啊，暴殄天物咯，就話你即係你都好心有少少 self awareness， 你都真係知道嗰下揸唔到車，唔好搞。即係你重要就係當嗰個保安員報完警，咁好明顯啊，會睇啲 CCTV 啊 check 下個車牌係邊個，原來發覺咦係我哋自己友嚟嘅喎，因為你中大大家入去都知啦，你有好多博落啊嘛，嗰啲叫咩啊？即係嗰啲更艇嗰啲。更艇係啦，好多更艇去截住你，咁你唔係可以隨便行嚟行去，一定係自己人。咁啊 check 到，原來係黃錦輝喎，咁啊警察梗係叫佢去問話啦，問話順手梗係要吹波仔啦。因為超晒標嘅，過咗成半個鐘，起碼半個鐘都話超標喎。咁你諗下佢飲咗幾多？其實大家都知道你係咪先？大家都知道你飲完之後，再即係嗰啲酒精會隨住時間揮發啊。如果你飲咗水啊、休息下、瞓覺啊，又會慢慢揮發噶嘛。佢過咗半個鐘，然之後都發覺佢仲係超標，咁你可想而知，如果佢當場俾人斷正係超幾多標呢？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號咯。喂，其實呢，我想近幾年呢，好似好多呢啲叫政府官員啊、立法會議員呢，佢哋俾人哋捉到啲小痛腳啊，叫做社會見到佢哋，譬如話去 question 嗰啲公務員嘅道德操行嘅時候，都係揸車問題喎。之前係咪陳淑佩啊？嗰個叫做陳家佩啊，新民黨嘅逆線行駛嗰啲啦，入去就係又係貪快咁樣。新民黨二把手啦，即係佢就因為公務延誤咧，或者自己啲個人 schedule pack 得好滿，撞啱嗰日啦就。有消防車擋住嗰條路，咁佢就逆線行駛，咁就趕去開會啦。咁但係咩原因都好，總之都係犯法。咁好似阿 Bruce 話齋就係而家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新聞，我諗唔係突然間多咗，唔係話佢哋權力大就而家多咗，係純粹就係因為發覺傳媒嘅聚焦監察能力只可以監察到佢哋呢啲嘢，因為你知道而家大家有啲人可能都會自我捆綁啊，或者大家有啲嘢都唔敢講，即係 which is 唔係幾好嘅。咁但係咧就佢哋未聚焦咗呢啲咁嘅規則啊，稍為以前冇乜留意嘅嘢路，咁咪希望去監察翻啲議員，同埋做好佢哋公權力嘅把關咯。喂，其實阿陳哥呢個講得幾好啊，即係我哋以前係建制 B 隊，其實有時會 feel 到呢啲回力標，即係你個自由個言論自由或者個傳媒監察能力低嘅時候咧，反而就係你為到社會去有一個即係道德潔癖。點講咧？你以前可能話喂。醉駕相比起，譬如話我一啲更加大嘅即係政制上嘅即係政改諮詢啊，或者大是大非嘅時候，大家覺得喂，反而呢啲邊個官唔飲醉酒或者安少仲有邊個陳茂波俾人影到佢喺餐廳飲完酒之後都係揸車嗰類，即係呢啲嘢其實可能好快 brush over，因為以前喺個社會度有大有細嗰啲是非，咁但係你而家呢個社會，當你大嘢唔傾得嘅時候，啲傳媒咪就係揪住晒呢啲咁嘅官咯。其實逆線行車，喂，咁你話佢錯係唔係錯？係錯，但係有時當我自己個重點擺落去嘅時候，都覺得有少少錯，用錯力咯個社會。不過咁呢次係錯到咁啊，其實都冇乜討論嘅空間㗎啦，擺明同埋就係笑佢傻咯。自己住喺自己屋企樓下都可以醉駕，仲要撞爆兩架車，咁你都仲要自己係嗰間學校嘅校董啊，或者係副院長，咁你成何體統呢？咁上網有啲新聞講啦，咁啊第日7·1仲要咧去睇升旗禮，然之後就係寫住內心滿懷喜悅同自豪嘅，咁係可以嘅。我知道啲世界人可以 compartmentalize，琴晚就算撞完車俾警察揪完，你第日都仍然可以愛國，但係咁嘅風頭火勢就係自己縮一縮啊！即係有時就係冇呢啲咁嘅政治嘅叫做氣量嘅，而家香港嗰啲即係官場咁呢啲都要小心啲，真係咁俾人抄埋去呢，就係原來呢個黃錦輝
即係嗱啲 juicy 嘢，可能啲觀眾會中意聽。首先你聽到呢度可以 like 先啦。咁俾人抄到乜嘢正嘢就係佢原來以前2年前咧，佢係獻計咧係用 AI 嚟打擊醉駕嘅。咁呢啲你咪中晒 cosmic irony 係正，中晒回力標啦，大佬。佢仲要好多報章已經係 quote 佢講話，我哋要用 AI 打擊醉駕，因為咧好多駕駛者飲咗2杯之後冒險駕車回家，意外一旦發生便追悔莫及。佢嗰陣時講嘅時候，我相信佢都唔知道自己2年後會中佢呢個回力標。但係佢可以同你講話，其實我唔止飲1-2杯，可能飲1-2揸啊，大佬。所以其實有時唔係回唔回力標就話，有時人真係好容易係唔小心就會一失足成千古恨啊！即係就算我共情少少都覺得，喂，其實你一個社會賢達，去到人哋都退休年齡啦，咁啊做到最尾幾年咁樣就係唔小心一樣嘢，就係諗就係貪方便，以為小事，以為冇事嘅。香港好多時候呢啲大嘅問題，原來到最後都係去翻呢啲細嘅叫做文化、官場文化呢樣嘢。咁唔好淨係講官啦，即係成個社會都係啦，即係各自都要即係反省下自己。但係即係貪方便、貪快，以為會冇事啊！呢啲其實以前我哋即係賴以即係叫做幾百年嚟有一啲法治制度啊，嗰樣嘢都係希望去堵住人性呢種好似覺得就係貪快、貪方便嘅。咁我哋唔好理係咩政，唔係邊個導致造成嘅，但係我哋香港係要即係 uphold 翻呢啲嘢咯。嗰陣係啊，真係笑料一則就真係阿陳家珮多謝佢唔少啦。本身啊葉劉啊新民黨保佢，就希望平息事件，而家個個都將阿陳家珮件事攞嚟同阿黃錦輝酒駕嚟做對比喎，係咁網上邊除咗黃錦輝之外，不停喺度講陳家珮，咁真係多謝佢唔少啦嚟緊。豬隊友啦，就我哋唔同我哋呢啲高級建制 B 隊，即係啱就鬧，唔啱就提點，即係點下啦，即係啱就讚，唔啱就提點，所以我覺得咁樣就大家可以傾到落去 sustainable 啲啦。如果唔係你真係就好似頭先神哥講天網恢恢，你就算嗰陣時過到骨，你另一個隊友再做啲更加肉酸嘅嘢，咪係搞翻到你轉頭。所以大家整治下呢個風氣，咁咪就 OK。就好多官員都做緊好多幫緊個社會嘅手嘅嘢，亦都係傳媒有時側重你冇去報導到一啲好人好事嘅。咁呢個係文化問題啦嚇，搶眼球嘅嘢從來都係一啲負面嘅嘢。咁我哋都唔係話成日想話喺度即係謾罵嘩眾取寵，都係希望即係話喂，其實即係好嘅又報下啦，差嘅亦都叫做即係整治下咁啊。同埋最緊要引起大家嘅討論同埋思考咯，即係換轉係你又會點做呢？其實即係老土啲講句，即係主動承認、主動去解決件事，好過拖完之後俾人發現到，其實即係下下之策啦，即係共勉之啦。呢啲嘢睇下自己又睇下人啦，咁樣咯。好啊，咁啊，大家都留言講下你哋自己啊，對於呢件事嘅睇法啦，呢啲小新聞，但係都係啦，即管留言同我哋講，或者講下你哋想聽啲咩內容啊。咁我哋呢個7-1回歸之後嘅第一彈，希望大家多多俾啲支持啊！咁好啊，今日去到咁多先呢集吓，keep 大家繼續收聽，拜。